第10位，做英雄定係做狗熊？你會點樣選擇？第9位，我就懶醒咁樣專登走咗去 download 個麥當勞 Apps 翻嚟，睇下有咩食。點知我就咁就中伏。第8位，咦，埋咗啦？或者過埋第2招俾你啦，《孫子兵法》第23式，揼波鐘。第7位，咁都試過嘅。嗱，跟大佬就唔同啦，跟大佬叫中醫，我有冇行？第6位，我想問下大家，你哋知唔知乜品嘢啊？係叫做 LG2、LG1、UGL1、LB 同埋 L2 咧？去過又一城啊，同埋 I Square 嘅朋友咧，可能見過啦。呢啲啊就係佢哋嘅樓層名啊，冇錯啊，唔係 F1、F2、F3 啊，係 LG1、LG、L1 同埋 L2 啊。第5位，你都唔明女人係點？女人係咁噶嘛？救命啊！我就嚟發癲啦！我就嚟發癲啦！我今日真係好興，我正式宣布，我條女癲噶！我發覺佢煩起上嚟咧，係仲煩過梵蒂岡，一日喺度投訴呢樣投訴嗰樣，好似一個月30日都要巴到。第4位，我叫做 San Francisco， 我係一個兩性 relationship 嘅導師。即係我唔係好相信呢啲咁嘅理論嘅，我希望我男朋友會作盡我內在美多啲。即係如果佢因為我有臭狐啊、當街撩鼻屎啊、亂咁放屁，又唔禮貌又講粗口咁樣而唔中意我嘅話，咁呢啲唔係 true love 咯。第3位，咪就接唔該。頂你做乜嚇鳩我啊？好似係火龍嚟嘅添，啱啱俾佢打翻仲加滴血，頂飲翻啲大回補波佢先。唔該，我想問下岩地鹽蒜菇喺邊度可以採集？咁區咪有咯，使乜帶埋你去啊？Google 應該喺邊度啊？我帶埋你去。快嚟啊！第2位，型男 Louis Style，Lulu Style。睇過 YouTube 都知，我係 iPhone Man 啊 Lulu， 用緊 iPhone 10，你仲出 iPhone 5，咪當我 Lulu。部 iPhone 5搞乜鬼？只係輕咗啲咁多咋，冇咗 Steve Jobs iPhone 拉柴啊！